得一條路咋，消防車。今晚我諗都要食，是但都行翻出嚟啦。路啊得一條咋，我可以點啫？而家去北帝廟嗰邊望下。啊？仲要呢個路中心係要俾嗰啲緊急車輛通過，我只能夠企埋一邊。炸沙翁應該係大澳，冰菠蘿就唔知啦。冰菠蘿就唔知邊度出名啦，沙翁就一定係大澳啊！你唔作過啊頭先？你飲沙冰食落嚟，頭先唔作過。哇！要返學唔知喎。咦？頭先行過冇人排隊，而家忽然間有排隊，突然間有排隊。5號冰室。長洲都有冰菠蘿，唔知道大美督都有冰菠蘿啊，所以佢又冇乜技術成分嘅，擺個菠蘿落去雪格啫嘛，所以我唔知邊度冰菠蘿係出名啊。但係沙翁就係大澳嗰間最出名咯。嗰兩個校服妹咧係同我搭同一班船入嚟㗎，同埋嗰間學校應該唔係喺港島㗎，應該就唔係喺港島嘅，佢嘅老遠咁樣又唔返屋企換衫先。即係如果係長洲居民，佢返咗屋企啦，估計佢都係入嚟玩嘅。碩果僅存嘅炭燒雞蛋仔，炭燒雞蛋仔反而冇沙翁咁多人買啊！個路邊雞蛋仔25蚊一底，就其實就唔係真係咁多人食咯。每次經過都，就算佢有開，唔係真係好多人食。沙翁就有人排隊等佢出爐咯。
好大個噶啦，見唔見都化晒妝、畫晒眼線咁樣，好成熟噶啦，人哋夾硬還 FBI， 太過分啦！喂，唔好喺路中心屙屎得唔得啊，大佬啊！哦，唔係，係咪後腳有問題啊？後腳喐唔到啊！呢隻咧真係屙咗屎，路中心呢隻係你咩料啊？你自己嚟㗎？你喺呢度住㗎？又唔會似浪浪啦，如果浪浪打晒棘啦，嗰啲毛。呢個似有若無嘅防守，咦？呢間24小時便利店呢度都有喎，榮豐一模一樣喎。就嚟落雨啊！唔好啊，唔好落住啊！飛仔。忍唔住入咗嚟都係，忍唔住入咗去睇貓。有結界，個廟嗰度有結界啊！唔緊要啦，我影低咗嗰隻貓啦。我影低咗嗰隻貓，長洲有屎。大家好啊！有信號未啊？而家有。我已經影低咗隻貓啦。遲啲聽日啦，聽日 po 喺YouTube 嗰邊啦。係啊。
係咁啊！啲舊嘅建築物咧，所以我頭先食嘢我都唔敢入個餐廳咯。我揀啲有露天位嘅，有餐廳就食嘅嗰個車仔麵。仲有一隻橙貓啊！佢喺廟入面咧，因為我通常嚟長洲都係直播啊，冇平時咧唔會無情白事走嚟長洲噶嘛。咁我大概估到佢都係收唔到噶啦，入咗去收唔到電話啊，所以我唔會入去咯。咁就冇辦法啦。今次其中一隻貓就佈喺個門口度咁樣，順便影下咯。好啊好啊，多謝你話俾我聽啦，多謝你話俾我聽裏面有貓啊。好多廟都有嘅，但係好無奈就唔會入去直播。各種原因啦，佢始終宗教場所啊，然之後就九成長洲就快冇晒學生妹，人口老化係嘛？早晨啊，早晨啊！呢度都好似收得麻麻地嘅，行出去沙灘嗰條路，忍一忍，忍一忍。即係嗰個咩許願牌嗰一度咧，收唔到。呢間寵物店入面見到，呢度係邊度啊？長洲東灣啊，前面有警車，有啲警察落咗車。長洲東灣啊！快圖，而家嗰啲警察同以前唔同㗎啦。而家佢哋咧，一係玩下小紅書啊，最多都係玩下小紅書啊咁樣。大風啊，同埋個水位頗高，個水位頗高啊！咁啊，直升機坪嗰度有直升機升空啦，就係可能唔知同頭先睇到嗰啲消防車、救護車有冇關係啊？即係有人受傷就用直升機送翻出去市區咯。因為長洲雖然有醫院，但係得啲好基本啲設施，冇急症室。hea 住做啊份工。